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怡，我係阿峰，灣區睇房記得為我哋少行好多彎路啊！今期咧同大家分享翻近排最 hit 嘅一個樓盤啦，係全新推嘅一個新規第4代產品嘅香山湖1號4.0產品，亦都係話相繼喺十字門嘅華發灣曬1號啦，同埋喺九州港嘅華發天曬啦、雲曬啦呢幾個項目之後嘅一個珠海核心 CBD 香山湖1號呢個位置啦。你睇下成個門頭，非常之氣派，係啦，好似5星級、超5星級酒店嘅一個入戶門大堂嘅一個 feel 啦。巧兒前幾日啦，啱推出嚟，將近2-3千嘅一個客戶群體過到嚟呢邊睇樓喎。係啊，包括我哋依家都所見啦，中午食飯時間12點幾，咁多人過嚟呢邊睇樓，都好誇張嘅呢個熱門。全城最熱就係呢個樓盤啦，目前。我哋依家去參觀下佢嘅會所先。係啦。我哋依家行緊入嚟咧，成個空間咧都係以後業主使用嘅會所空間啦。嚟睇翻成個園林 feel 先，喺呢個角度。哇！喺現場都見到好多人喎，巧兒。係啊，非常之多人啊今日。而且今天都係工作日喎，都唔係休息日喎，都咁多人喺現場睇樓。而且今日嘅陽光真係正。天氣好好啊。佢呢一個園林啦，就比華發灣洗嘅一個園林區域嘅一個造價已經係去到高至少3到4倍咁樣喎。成個園林嘅設計咧，好似一種熱帶雨林嘅一個 feel 咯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啦就直接落到我哋嘅負1去睇翻到我哋佢嘅一個會所啦，佢嘅一個地下式嘅一個健身房啲咁樣嘅一個配套設施啦。好。哇！佢做工亦都係非常之精細喎。個電梯嘅質素都非常高啊！係啦，以後咧你歸家亦都係咁樣質素嘅一個大堂嚟㗎。依家我哋睇到嘅都係以後業主嘅一個回家大堂嚟㗎。係啦，已經係做好晒，即係我哋展示嘅咧就係實場。落到嚟我哋嘅負1啦，大家都見到非常之多人喎。係啊，我哋先去睇翻我哋嘅園林嘅一個園林小區。園林小區。哇！現場都好多啲主播拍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花園。現場環境係啦。我哋睇翻咧，成個園林嘅綠植咧，都係好名貴嘅一啲綠植，都係上百種喺外國運翻嚟嘅一啲株植嘅一個綠植。係啦，嗱，面前呢一個啦，就係我哋嘅室外游泳池。呢一個小區同大家講講啦，佢係有2個游泳池嘅，一個係室外，一個係室內。室內嗰個咧就係恆溫游泳池嚟嘅。陣間啦，我哋逐一同大家去睇一睇嘅。好有喺國外度假嘅 feel 啦，喺呢度。係啊。完全見到咁多椰子樹就知道啦，可以。熱帶雨林。係啊。咁我哋翻去入面度睇咯。佢以後嘅呢個會所啦，亦都係相當之大喎。而且入邊嘅功能非常多。係啊，有 KTV 啦、健身房啦、麻雀室啦、娛樂室啦、招待室啦，同埋平時邀約大廚翻嚟呢度煮嘢食嘅一個招待晚宴都係呢個位置喎。嗱，從我哋呢個位置出發啦，就可以見到我哋所有會所應有嘅功能，佢都有晒㗎啦。所以話，就算係港澳嘅朋友嚟到呢個位置，你都係足不出戶就可以喺你會所入面搞掂晒啦，有一種喺屋企入邊享受世界嘅一個 feel。嗱，呢一個啦就係佢嘅書吧啦。嗱，從我哋呢邊嘅書吧坐喺度，可以靜靜咁樣望出去我哋嘅園林，係咪非常之舒服呢？好似話呢本書咁樣講啦，心靜世界就靜咗，都幾有意境嘅喎。係啊。小朋友可以即係喺呢個環境喺度好放心、好安心，俾佢喺度睇一下晝嘅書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咁我哋嗱聲去到另外一個位置。嗱，呢一度啦就係我哋嘅麻雀房啦。哇！呢一套麻雀都好高級下喎。
而且係唔單止得一個麻雀房嘅，係有好多個可以大家選擇 book 翻佢嘅。係啦，呢邊就係麻雀房2號。呢個就係另外一間啦。再嚟到依個位置啦，嗱就係俾到大家公共嘅一個衛生間咁樣咯，都比較乾淨同埋企理嘅。呢一度啦就係我哋嘅影音房，亦都係 KTV。哇！真係夠晒好啊！比出邊嘅 KTV 高檔好多。真係夠晒舒服啊！咁大嘅一個空間。嗱呢度咧就係試驗廳啦，大家都見到。呢間咧就係暫時唔開放嘅，但係呢個嘅試驗廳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喎。再嚟翻到我哋呢邊嘅健身房啦，哇！呢一個健身房都相當大喎，巧兒。係啊。哇！大家都見到，所有嘅器材一應俱全，乜都有晒，都得。即係都唔需要走出去啦。嗯。瑜伽室都有。健身房、瑜伽室。喺呢度開翻個班都得喎，同埋呢啲專業器材都係有晒。Hello， 冇嘢噶咯喎。從呢兩邊過去咧，就係到泳池、恆溫泳池嗰個部分啦。係啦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你嘅即係按摩房，大家睇一睇。嗱呢個位置專門有設有呢個咁樣嘅區域俾到你嘅享受嘅一個部分咯。跟住啦，從我哋嘅健身房啦，可以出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小區嘅一個花園出面。從花園側邊呢個位置再入翻去恆溫泳池。係啦。我哋係搶先同我哋嘅業主去感受翻我哋現場嘅一個配套，實質俾到大家業主第日使用翻嘅一個會所嘅形式，全部展示翻俾大家。係乜都有晒。呢個呢就係恆溫游泳池嚟嘅，亦都係相當之大。如果你話夏天啦，就去我哋嘅室外；如果你話冬天啦，就嚟我哋嘅室內。係啦。嗱，我哋泳池都睇過晒啦，我哋就去我哋嘅花園，亦都係目前華發重金去打造嘅一個園林小區。你見到啦，佢嗰啲綠植嘅一個排布啦，亦都係相當之講究嘅喎。我哋整體園林啦，佢分佈得都係比較特別啲。佢係打造一個東南亞熱帶園林嘅一個主調。大家見到我哋呢邊嘅一個石材嘅一個分佈就知道啦，非常之有詩意同埋畫意喎。小橋流水。呢度仲有個茶室嘅，我哋都可以參觀下。係呢個茶室向出邊睇落去嘅一個成個園林 feel。呢個真係360度無遮擋嘅一個景觀。係啊，十足係網紅打卡嘅地方。嗱，我哋園林啦、會所啦都睇晒。咁我哋嗱嗱聲去睇房啦。係，我哋先睇嘅係呢一個戶型，都係睇翻我哋小區園林嘅成個園林景嘅一個戶型單位嚟嘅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上去睇睇。成個252個平方嘅客廳同埋陽台嘅位置，睇下新好嘅景觀。哇，
鳳凰山景以及珠海嘅水庫景觀。仲有考驗，我哋依家嘅樓層咧就係到5樓嘅啫喎。係啊，如果再高層嘅話咧，佢仲可以俯視翻成個山景同埋水庫景觀嘅景觀㗎。以及我哋整個鳳凰山真係夠晒正啦！而且呢個客廳都吸引住我，好大氣啊！哇，呢個平層真係正。而且建築面積呢一套單位佢係252平方，但係用起身可以用到270幾個方㗎。因為佢係4.0全新迭代嘅一個產品啊嘛。超100%嘅一個使用面積啦，去到110%嘅一個使用面積嘅。我哋事不宜遲，從我哋嘅門口開始翻先啦。好嘅。我哋呢個門口啦，都係獨梯獨戶嘅喎。係。單獨一戶一梯一戶入到呢一個空間，都係成個回家大堂啦，而且都係一個透視嘅回家大堂㗎。係，而且呢個咧佢做咗一個風水位喎，發財樹。係啊，進門見到發財樹，財源滾滾來。嚟到呢個空間咧，就係成個廳位啦，哇！真係超級無敵大氣嘅一個空間啊！哇，真係夠晒闊。喺廳個飯廳以及餐廳嘅位置，即係同埋客廳嘅位置，睇翻出去嘅景觀，就好似一幅畫咁樣。係啊，一幅綠植嘅一幅山水畫。係，而且講翻到我哋呢個身後嘅位置啦，就係我哋整體嘅廚房位啦。嗱，我哋整體嘅廚房嘅一個交樓標準啦，係乜都俾晒你㗎，因為呢個就係豪裝嘅交樓標準。頭頂上啦，就有佢嘅一個空調，即係你如果話炒菜煮飯都唔會熱喎，好體貼嘅一個配置。係啦，跟住咧呢個啦係做咗一個西式嘅一個島台，因為佢係全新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呢度啦，仲有你嘅推拉門。如果你話覺得油煙大，咁你可以關上佢。咁如果你話平時嘅話，都完全係參照翻咁樣嘅一個生活節奏嘅。係啊，我覺得非常之好用，同埋我哋睇翻，即係喺呢一個角度睇翻成個廳位，真係好大氣啊！一個空間，好少大平層咧，佢可以將個廳位嘅空間做到如此之大。係啦，因為據我所知啦，華發嘅大平層啦，除咗話香山湖1號之外啦，我哋嘅華發灣仔1號啦，同埋珠海灣唐家嘅嗰個215嘅都係非常之大，但係都冇佢呢個實用率咁高喎。咁大係，我哋先睇側邊嘅第一間房先。右手邊嘅第一間房，因為咧我哋就俾我哋呢個客廳去吸引住咗啦。今日嘅人咧都比較多嘅，所以觀眾朋友都睇翻我哋現場嘅一個熱度先。嗱，首先啦就見翻到我哋公共嘅洗手間啦。佢呢個公共洗手間，佢嘅材料都係非常之 OK 嘅喎，因為對應翻佢咁大積數嘅一個交樓標準啊嘛。嚟到呢邊呢間房間咧，就係父母房嚟嘅，因為佢係屬於單獨嘅一個區域啦，咁樣會令到父母更好嘅一個休息嘅。又靠洗手間，而且都係睇翻我哋成面嘅一個山景啦。戶戶有景睇。從香山湖1號到香山湖公園，步行嘅話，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路程啦。即係平時食完晚飯之後散步過去咧，都非常之方便㗎。係啊，咁再睇翻到我哋嘅休息區咯。嗱，嚟到我哋休息區域啦，首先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啦，就係專門係俾你一個休息，即係中午休息嘅一個位置俾到大家㗎。如果你話覺得出面係即係嗰啲風聲啊、雀仔聲啊，會有少少嘈嘅話，就可以入翻到嚟呢邊瞓翻嘅中午覺，亦都唔需要話翻床度瞓嘅。而且睇翻呢邊都放咗投影儀嘅，即係講係呢邊等於係一個電影院嘅空間。私人電影院。係啦。說起來可以有更大的套間，就相當於3個主臥嘅感覺。呢度。呢一個房間啦，佢都仲有個洗手間嘅喎。係啊，都係套間嘅配置。嗱，佢嘅尺寸一啲都唔會覺得佢話細咁樣喎。而且全部都係大理石通鋪，我哋見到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。係啦，標準非常之高。嚟到呢邊咧，就係有一個陽台係連接翻呢一間房嘅一個陽台，即係佢係互通嘅一個空間嚟㗎。而且都係套間嘅一個位置啦。都比較新潮嘅一個設計。係啊。如果你話
兩個細蚊仔，就係咁樣嘅一個距離，但係又可以見到對面喎。係咁樣嘅一個互動性都幾好。嚟到呢邊咧，都係一個套房洗手間嘅配置。見到佢嘅石材咧，都係非常之高檔嘅。佢呢個252講緊嘅係4房2廳3個洗手間嘅喎。嗱，呢一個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個景觀真係超級無敵正啦。係，我哋可以優先睇一睇佢嘅景觀先唔睇房。哇！呢個主人房都好大啊，放咗一張3米，接近於3米嘅床啦。其實呢張係放大咗嘅，呢張床係啦，放咗貴妃椅，跟住空間都咁闊落。呢邊啦，再放咗一個平時你放酒嘅一個地方啦。係。跟住嚟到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嘅衣帽間都相當大嘅喎。呢個位置同埋呢度浴缸位，浴缸位都係正對住山景同埋水庫景觀嘅。佢有獨立嘅浴缸位啦，同埋佢嘅一個企缸，同埋佢呢個位置就係專門有預留佢嘅一個廁所位啦，雙台盤式嘅設計啦，同埋佢呢啲燈帶嘅一個鏡面啦，都係俾你更加咁樣去用翻到你應用生活嘅嘢咁樣咯。再出翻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嘅位置咯。我哋全屋咧都係中央空調嘅，以及智能家居。成個戶型我哋就睇晒啦，喺珠海香山湖板塊252個方，你中唔中意？如果你都中意嘅話，記得留言翻俾我哋啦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